而家一路去緊啦，前嘅車速啊，慢少少啊呢度啊，慢少少，石澳9號車啊啱喎，呢邊啱喎，石澳9號車。好，一路行啦！哇，呢度都第一次嚟啊！呢度40米車呢度，冇波啊！唔緊要，好快得噶啦呢度，跟住一條路入嘅啫。好，放鬆少油，收少少力，係啦。如果唔得就落慢啲，落 L 波，係啦呢度，係啦呢度落 L 波啊。OK， 咁啊，正路嘅呢度出，咁啊，如果唔得落 L 波啊，記住，係啦，冇衝過呢度慢速，減速啊呢度啊，冇。全部係50嘅咋，係啊，佢冇指明，冇叫你快就50嘅啫。嗱，呢啲位置有，你睇下呢啲位置，哇！呢啲位置就好咯，一俾少油就即刻波少少出去噶啦，啲物理性嘅呢一度咧 ，OK。咁啊，而家都仲係上咗6點鐘啊，好慢啲，邊度慢啲啦，好窄呢度。石澳呢邊啊，慢啲，陽線呢度停一停，冇車去石澳呢度啊，見到石澳啦。一陣間要翻將軍澳，指翻路翻去啊，呢度啊，轉彎石澳。呢條路落，即係呢度我細佬帶我嚟。石澳路唔知咩情況啊？咁啊，一路去啊，睇翻啲時間啦今日啊，一路去緊，條路就好窄啦。咁啊〜係啦，起碼有雙程線嘅呢度，唔好過線得啦，因為你行得太密咧，就石壆都喺得個赤嶺。早上又冇乜車啦，而家係啦，咁冇人飛車啩呢啲地方係咪？石澳唔係假日啦，咁啊變咗咁星期5啦，咁嗱呢啲地方。就唔好過線啦 ，OK， 跟住條線附近行得噶啦，又唔好掂得埲牆係埋啦，唔係一間撞到啲石壆就麻煩，又唔可以波勾呢啲慢啲就冇波勾嘅，唔會駛過隔離線啦，咁啊係咪？咁啊保持喺30零公里，咁啊 OK， 迎頭車都好近噶啦，大家都嚇。咁啊，盡量啦，洗一浸啦，係啦。早上未有咩人，係嘛？翻工 ，OK， 咁我俾車主一個，等陣啦呢度。哇，好問路嗰度，哇，踩單車呢度。揩到膊就得啦，呢啲
想提翻升速度少少啦呢度。好啦，要收油啦，呢度收過嚟咯，呢度收過嚟咯，慢啲咯，報過上嚟都好慢嘅呢度。咁早上啊少人落石澳嘅，咁啊落石澳食個餐蛋麵得唔得？等一等啊，呢度過住呢邊，係呢度都比較好過線啊，冇踩到條線，踩到條線都唔係咁好嘅。收少少油呢度，平衡翻佢。哇！石澳真係都頗為難搞啊，大佬。一定要專心望住條路啊，大佬。哇！我太盤不停喺度轉動啦，要不停轉動啊！哇！條路慢啲啦，呢啲貼埋少少啊，大佬。嗰邊驚有車嚟啊，大佬！斬一斬燈先，急得就睇唔清楚就。呢度就好慢喎，有攝影機喺呢度。仲喺山上邊喎，而家仲喺山上邊，仲喺高嘅山上邊，一路落緊去。睇下先，石澳呢度有個停車場，攞時候好啦，落咗去先，翻轉頭先啦。9號車啊！呢啲仲可以 handle 得到嘅。見到迎頭車就梗係冇太快㗎啦，呢啲地方嚇。而家落緊山，有咩事就 L 哥啊！因為嗰日落嗰個馬騮山咧，荔枝角道就嗰個彎好急，就冇用 L 波，唔記得咗用。正路咧一定要拍落 L 波咧，咁個車就會收慢好多。係啦，咁仲喺山上邊，我而家仲喺山上邊，仲喺山上邊。呢條路闊啲啦，咁啊舒服啲。好啦，咁就行到50嘅啫，因為呢啲地方冇嘅咧，全部都係50嘅啫。如果再有指示慢啲就慢啲咯，因為呢路快唔到嘅，因為你全部都彎嚟㗎。係啦，咁啊對個新手咧，都有師兄就見我揸到咁上下咧，就入嚟一浸啦，咁啊睇下嗰個情況係點樣，咁啊係咯，嗱唔好波勾出去呢啲，接埋少少啊呢啲 ，OK。雨後車有我哋都唔理㗎啦，都照跟住落得㗎啦，因為呢啲地方係慢駛，啲地方係慢駛前邊，慢駛呢都好慢40嘅啫，而家呢啲地方就係啊，咁有師兄咧都網上提點我，喂嗰手車麻麻地唔得喎，我係啊都要練啊，都係師兄知道，係啊都要練一練啊，係啦，咁冇辦法啦，係啊，咁都要，因為有時路唔熟啊，咁啊係咯，咁啊預先早啲就去揸一陣先，睇下咩情況先啦，係啦。咁啊嗱，呢啲地方可能會過快㗎，因為佢冇叫你快，其實得50嘅啫。同埋有時轉彎呢度啊，好靚呢度。哇！呢度啦先啊，去邊度先啊？呢度就鶴咀啊呢度，咁呢度過得去㗎，即係可以過得嘅，嗰條線可以入得嘅。但我哋唔係啦，我哋入去下邊。100米，好大霧啊呢邊，啲霧啊就慢
仔呢度慢仔咯，S 灣呢個，哇！呢個正式 S 灣啦，哇！好慢嘅啫，30幾喺呢度落啊！呢啲慢駛，好留住落啦，係啦，呢啲留住落啦，因為早上都未有咩人，6:17而家。好穩，哇！好穩啊呢度，哇！呢個彎行翻過入少少嗰啲，入翻入少少，唔好行到咁貼百界，入翻少少先，一路落緊去，正路啊！個迫力嘅。好落山就 L 波啦，唔好俾佢轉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就number 18號 ，OK。睇住有車出啦，呢啲靚車嚟嘅，大佬啊，越衝越快啊，慢啲。咁啊，成條路咧，而家入緊石澳啊，迴旋處第3個路口轉右，個路口轉右啊！哇！向南石澳，等陣啊，冇車過。條路好多水石啊，彈到個沙板咔咔聲啊！唔知咩情況啊？好啦，慢仔呢度有車出啦，係咪成哥嚟打高爾夫球？咁慢啲啦，應該都平安嘅嚟到呢一度啦。OK， 咁啊。慢啲啊！有人啊，小心啲！有人係呢個好靚，高爾夫球呢邊。OK， 見到石澳咯，好嘢！第一次嚟到啊，第一次嚟到石澳啊！轉個頭逗留一陣啦，我哋差唔多嚟啊，慢啲啦。9號巴士站，石澳呢個拍戲嘅地方啊，呢個啊，借一借線先呢度啊，唔好咁入翻個車門位，慢咗就得啦，唔係人哋逆咗線就驚你打翻燈咁，你令人哋又覺得係逆線啦。好，嚟到呢度啦，好啦，等一陣啦，迴旋處兜個圈先。可以入嘅停車場啊呢度 ，OK， 嚟到石澳啦，慢啲，呢啲位只有冇位，呢條位有冇石澳位先？呢個係傷殘人士位嚟嘅。係啊，冇咩位嘅呢度係啦，咁啊都霸晒 ，OK， 咁人都未出車。咁嚟咗大陸一陣咋，係啊，走噶啦，跟翻嚟轉嘴，唔好逆線嚇。有位喎呢度，咦？係咪？呢啲位係咪阿公嘅呢啲位？
呢啲位唔係，呢個係工位嚟嘅，人哋村民位嚟嘅，唔拍嘅。係啊，村民位我哋兜個圈就算啦，係咪？好靚，呢啲 P 位，呢啲係政府位嚟嘅。呢啲係政府位，哦，呢啲係有個 P 字政府位嚟。係啦，咁啊早晨都好咯，再兜翻出去先，兜翻入去嗰度睇下先啊，反正都兜個圈啦。好。咁入去村裏邊睇下啦，好冇？睇下冇車啊，你睇下。OK。慢駛啦。喺度點樣調翻出嚟？呢度都好慢嘅。呢度係禁區嚟嘅，可以揸幾步。哇！真睇到路牌，好在識睇路牌。24小時禁咗呢度咧就呢度落咯。哦，呢度冇得落嘅呢度。OK。咁就我走咯，禁區嚟嘅啲地方。雀仔走啦喂，唔好啊，夾到你啊大佬！哇，啲路咁窄嘅呢度都，睇下先。石仔路，哦，呢度有條路喎，呢度，呢度唔係，呢度要係。喺呢度就冇辦法啦，睇下呢度海景好喎，睇下先，海景睇。喺呢度，就唔哦，搞掂，終於嚟咗啦！唉，取消咗先呢度，做唔到，上嚟，好靚啊！
皮包，好，搞掂。將軍澳尚德邨，走啦！不明白，睇下有冇車匙。呢度我哋去將軍澳。呢個係咪比較咩先？開始。走咯，好啦，走咯，返去咯。慢慢喺呢度 L 過呢度嚟 ，L 過先，400米。啲車佢排喺嗰邊。着咗。
駛啊！睇下先，呢度啊，呢條路仔入嚟嘅，原來都呢度闊啲啦，呢度冇咁窄喎，呢度路仔啊！呢度屋企近住門口出嚟就馬路，都有啲危險，我覺得嚇。站一站燈先有冇車入啊 ？OK， 出翻嚟啦，好咯。係啊，迴旋處啊要跟翻。OK。石澳早晨。有就麻煩啦，呢啲路啊50嘅啫，而家咧跟條路出翻去翻咗嗰度啊。前面有碎石路嘅，啊呢度點解單白線咧？翻上去呢度變咗㗎啦，去翻左呢個迴旋處仔，差唔多啦，因為都6點半啦，我哋都差唔多，係啊，呢度要收車。嗰條路。上返去先。放返埋啲。10度嘅咋，我唔可以開得好快啊，大佬。
佢先咩嚟嘅食材喺呢一路拍啊，而家拍咗70零分鐘啦，個零鐘頭。咁啊，而家入咗石澳啦，條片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要留意下後車啊。又開車啲人，哇咁鬼勤力，學車就冇辦法啫，係咪？呢度排下。不准駛入，所以出呢度。50姐有幾快啊？呢度大佬都冇得快啊！大佬，人哋100嗰啲唔影，你影我大佬係咪先？斷估都唔係啦吧？呢啲快唔到啊！呢啲，你有52。最踩單車有啲成幾堅，揸車都冇揸得掂，真係。S 灣又嚟呢個 S 灣啦，哇！頭先落嚟就刺激好多咯，而家上去就好啲，起碼冇咁。開翻少少窗先，開翻少少窗聽下有冇車聲啊！要開翻少少車聲穩陣。出到去邊個位咧？原來好似個 Google 好似有啲問題，再定義個 Google 先。有架巴士。好問啊，我都。
揸就揸呢啲路㗎啦，呢條揸由石澳出嚟呢條路係咪先？我揩到。好在朝頭早冇車啫，唉，有車俾佢爬咗頭落去，佢走先啦，師兄。呢個就俾佢哋爬頭先啦。過咗去先，順路過咗去先，翻出嚟。高連神角係咪？赤柱，等一等先。收到，唔該晒。
轉左。轉左。